枸杞紅棗，跟住配呢個我哋呢個酸棗仁啊，你直接煲水嚟飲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哋啱啱煲嘅，加枸杞，跟住加啲黨參，跟住加啲麥冬落去煲水。因為我哋好多年紀上咗去之後咧，晚黑瞓覺係非常唔聚財嘅，同埋我哋瞓2-3個鐘就已經瞓唔得着噶啦。所以我哋呢個就係我哋非常天然嘅，我哋做咩面嘅嗰個。係，你經常肌唔好嘅，你可以試下，因為佢裏邊咧，佢嗰個成分咧，佢就係專門針對我哋嘅朋友仔。如果你話肌唔好啊，包括你如果係嗰個肝個潤啊，球潤唔好嘅啊，或者係你嗰個腎仔唔好嘅，咁呢啲朋友仔啊，你經常肌唔好或者心煩，你心煩嘅話咧，你可以加嗰個麥冬。炒咗噶啦，已經炒咗噶啦。佢係炒過嘅，因為好多人買嗰啲生嘅咧，佢就係翻到要炒多一次，佢個後果個先會出嚟。而且我哋呢個嘅話，佢係炒過之後，佢係非常之香嘅。你收到你咬1-2粒就感受到佢。你可以直接咬嘅，直接咬你可以感受到佢裏邊嘅油脂，同埋咧你啲埃佢裏邊咧，佢嗰個果實啊都好明顯嘅。嗱，我專登啲開咗啊。係，佢入邊就係非常之。好似果仁咁嘅。啊，對，聚焦唔到。聚焦唔到。啊，得啦。因為嘅話，我哋晚黑瞓覺係真係會瞓得唔好，係好辛苦嘅。你就要去嗰啲開嗰啲咩口服咩液啊，跟住嗰啲安咩面啊嗰啲咁樣去食啊，好傷身㗎。冇錯。但係呢個話就係天然嘅，即係去調理我哋嗰個身體。係，而且同埋係我哋河北邢台嘅，我哋河北邢台佢大家都可以查下李時珍嘅嗰個《本草綱目》裏邊咧，河北邢台嘅呢個酸棗仁咧係大家已經豎咗呢個手指嘅。係。由歷史到而家一直嘅河北邢台嘅呢個係豎手指嘅，所以你哋可以試一下。但係酸棗仁唔係酸，要聽日先得。佢呢個寫翻上嚟唔係酸嘅，冇酸味嘅。佢好似食堅果嗰啲口感嚟嘅，佢唔係酸棗仁就係酸嘅，佢係對於我哋嗰啲肌得唔好啊嗰啲即係成